呢段片咧就會同大家示範一次點樣做一個淡出同埋淡入嘅效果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睇咗呢段片先啦。我最出名。咁啱先就係隻海龜佢出場啦，咁就有個背景聲墊底嘅。不過咧呢個背景聲聽落去嘅時候咧，就由頭去到尾咧都係比較大聲，咁俾人嘅感覺就好似唔係好自然咁樣啦。咁所以通常做呢啲背景聲嘅時候咧，都會 set 翻一個淡出同埋淡入俾佢嘅，即係話咧佢把聲咧由入嚟嘅時候咧就會由細聲慢慢去到大聲。然之後咧，出去嘅時候咧，即係完嘅時候咧，就由大聲慢慢去到細聲嘅。咁呢個就為之淡出同埋淡入啦。咁喺做法上就係其實我哋見到段音效啦，佢嘅左上角同埋右上角都有個白色點嘅。咁只要我哋將呢個白色點咧向前拉同埋向後拉咧，咁就會做到嗰個淡出淡入嘅效果㗎啦。咁當然佢呢個，因為佢仲有個白色點可以調校嗰個弧度嘅，就係咁樣，同埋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下聽多次嗰把聲先。show 俾觀眾睇啊！我最出名。係啦，咁用咗呢個效果之後咧，咁就明顯佢入嚟嗰下就係由細去到大，然之後出去嗰下就由大去到細，咁個感覺上就會好啲啦。咁通常做一啲背景聲都會用呢個效果嘅。